天下無不散之筵席，唔捨得都要噶啦，我真係唔捨得。我今日特登翻嚟下，翻嚟睇啊！你最唔捨得啲乜嘢？上水嗰啲人情，啲街坊。人人都話近半年冇曬水貨客嘅石湖墟，終於似翻個北區人嘅社區。但係寧靜嘅背後，就有人歡喜，有人愁。上水人都好熟悉的秦府街有四间老店将于今年年底一起结业，石湖墟近20年早已变天，难得秦府街还守住旧墟的风貌，但是老北区最后的情怀亦都即将成为绝响。其实我可以说是在秦府街那里即长大咁样啦，因为以前都成日会入嚟呢头傍衬。前几日就收到个消息啦，就秦府街有四间真系屹立咗喺石湖墟咧65年以上嘅老店咧，就即将喺年底会结业啦，即系四间一齐唔做咁样啦。咁其实对于上水人嚟讲，我觉得都几震撼嘅呢个消息。秦府街系石湖墟最早发迹嘅街道。这四间小店可以说是街上面的地标，中兴卖文具，正和龙卖酱醋杂货，永和卖香烛衣纸，欧永源卖生活日用品。60多年来，这四小龙都见证住旧墟的变化。我尝试问过可不可以帮他们留下最后记录，但是几间店仔的老板都很低调，最初就只有正和龙肯接受访问。你好啊，我是 Ruby 啦，中文叫陈敏慧，是正和龙第三代的主持人。咁其实我仲有个妹妹同我一起 partner 做嘅。正和龙咧应该系正式应该系远远超过1952年嘅，但系我哋会之后改咗上做网上呢个销售咯。都会同几间超级市场去合作，睇下点样去经营咯。其實大勢所趨咯，啲人中意去超市，而家都諗緊一個概念，就係上水啊，或者係粉嶺大埔嘅街坊咧，我哋都會每個禮拜可能有一兩日去送貨俾佢哋咁樣咯。正和龍自家工場製造嘅豉油、麵豉、腐乳、甜醋等等，都陪北區人食過好多餐飯。被街坊叫做豉油佬嘅陳老闆，佢爸爸40年代嚟香港，投靠開醬油園嘅親戚學做豉油。50年代自设工厂做豉油酱醋，虽然而家豉油已经外判咗俾豉油厂嘅师傅做，但系陈老板仍然坚持亲手做面豉同埋甜醋。有几样嘢啦，有木豉啊、南乳啊、海鲜酱啊。咁之后你哋结束咗实体店，啲街坊仲食唔食到温酱噶？你要問老闆啊！食到食到食到！但我哋做個年尾就唔做啦。咁又冇嘢啊！嗱，你可以打電話嚟。一傳十，十傳百啦，都好快嘅。其實啲人都知道唔做，好唔捨得啊！真係唔做啦。呢個疫情之後咧，條街係好少人行嘅。太困身之餘，父母年紀都大啦，所以真係要退休啦佢哋。以前因為啲人真係好中意煮飯嘅，個個一家大細翻嚟食，係咪先？啲阿娘啊，嗰啲圍頭嗰啲咧，個個都買定豉油啊、南乳啊。我哋呢四間咧，我全部都係叫阿叔、阿嬸啊、表嫂啊嗰啲咁樣叫，由細叫到大，係啊。四代啊，依度依條街四代人相處，太深淡啊！睇到你見到對面都變曬質，即係做曬啲藥妝啊嗰啲咧，即係其實睇住上水係轉變得好緊要，嗯。2016年嗰阵，父母本身打算退休执笠。当时做写字楼文职嘅 Ruby 同埋做银行嘅妹妹 Agnes， 因为唔舍得铺头，所以决定翻嚟接手家族生意。其实佢嗰阵话退休，其实自己都唔舍得嘅。咁所以我哋先决定翻嚟再申请个厂牌啊，咁样去做咯。跟咗佢学煮酱啦，咁我见到佢对煮酱嘅认真咧，系我从来都未见过嘅。系啦，咁其实而家我都跟紧佢，不断都学紧嘅。每一次我都有写低啲 notes 嘅。
以前咧佢哋用柴火煮嘅，咁但係而家好現代化噶啦，咁就用電爐咯。但係最辛苦嗰 part 就係去做清潔個爐。佢就算少少嘢都要由頭抹過一次。我哋會煮到一個份量嘅，咁差唔多冇啦，咪再煮咯，係保持一新鮮，唔會，因為同我啲啲冇落防腐劑啊嘛，唔擺得耐。如果講真，日日煮我就變李錦記啦。因为做好咗嘅酱放耐咗会有阵噏味，所以要不断咁样将底部嘅酱反上嚟晒太阳，先可以 keep 得好。而呢个动作亦都系做酱过程入面最攰噶。陈老板嘅腰患同埋身体劳损就系咁样嚟噶啦。佢琴日先去睇完眼，佢后生嘅时候煮甜醋咧，好大烟嘅，佢成日都要去专注去望住嗰个醋咧。以前上一代人要兼顾搵钱同埋生活。所以很多老店都是前面店頭，後面是同幾間店共用的空間。是不是就是廚房？是啊，廚房和廁所。哇，好正啊！有幾正啊？我覺得好嫌棄，好懷舊啊！呢個後欄，呢個廚房和廁所咧，就係正和龍同埋隔離中興文具店係一齊用。以前有冇喺度煮埋飯喺鋪頭度食埋？晏晝嗰餐咯，晏晝嗰餐。係啊，係啊。係呢啲櫃就真係以前嘅。是啊，好多年前冧啦，你哋係咪都會共用呢個地方㗎？唔係，我今日過咗嚟啫，但係嗰邊幫手，我去幫手啫。哦，佢嗰邊幫手啊，歐陽嘅。咁佢嗰邊仲有間打鐵㗎嘛？係啊，大家都熟嘅。Relationship 就係咁樣啦。係啊。而正和龍同埋隔離嘅中興文具，其實係個一開二嘅鋪位。50至60年代嘅唐樓地鋪都有自己嘅角仔。呢兩間店都是共用角仔的。哇！呢條梯是有60多年歷史。呢邊是中興的，呢邊是我哋。好少公開過㗎。哇！多謝俾我上嚟啊！你哋嘅貨就主要係喺呢邊。係啊，啲廳平啲嘅貨。係。珠竹啊，醬少少啊，咁樣咯，係咯。中興文具店，北區嘅學生一定會認得。之前我有几次邀请过老板做访问，佢都唔制。点知呢个时候，我哋竟然喺角仔相遇。唔好意思，老板。唔紧要，打搅晒。你系黄小姐咩？系啊系啊系啊。我而家我走过，觉得你好似系黄小姐喎。呢位系中兴嘅老板。哎呀，系咯，咦哦。算唔算系睇住阿陈小姐大噶？佢细细个即系阿 Ruby。哦，都算嘅。都算嘅，以前惠州學校噶嘛，唔知有冇聽過？我都校的，係咩？你都係惠州㗎？惠州㗎，咦？咁我哋係小學同鄉喎。老闆，我唔捨得你啊。係咪啊？係啊。決定咗㗎啦。決定咗啦。真係退休啦，算啦。咪、嗯、你點我點夾？呢個一間鋪嚟啫嘛，唔係兩間喎。兩間你話即係考慮可能捱多兩年啦，咁辛苦。就算得唯一間係咁樣情形，又得一間係似係孖鋪嘅，依家咁樣好難搞嘅。哇！我要花筆錢嚟裝修。1965和66年，石湖墟分別發生過大火之後，政府重建舊墟。呢啲兩三層嘅唐樓就係60、70年代逐漸興建嘅。而當時喺竹棚檔仔做生意嘅幾間小店，都搬咗嚟呢邊新店繼續營業。當年10多歲嘅劉老闆唔中意讀書，索性就幫爸爸睇住鋪頭，接手成為文具店嘅第二代。大家同一段時間開鋪，同一段時間退休，四大家族，即係第二代又係四家人，都仲喺度。咁而家大家退休咪算咯。你有冇下一代都想接手？唔會。哇！見到做得咁辛苦，禮拜又開工又揾唔到錢。呢只考試必備筆啊！冇加過價咁多年。係啊，係啊，冇咗啊！真係街坊。我一開始幾多錢啊？呢個經常嚟呢度買係貴，呢度方便咯。呢度買嘢又抵啲嘅，係咪啊？係啊，平好多嘅。幼稚園跟住到6年班，差唔多10年都有噶啦。但知唔知老闆就嚟？唔知喎，真係噶，真係噶，真係唔做啦。講嘢真嘅。幾時啊？好多年尾啊。唔係啩？嗱，你唔喺度揸咗，我哋邊度買啊？覺得佢哋會咩反應啊？唔捨得咯，同埋有種彷徨嘅感覺啊！即係唔知邊度攞貨，佢攞起貨，佢哋又頭痛啊！睇下邊度攞咧咁樣。都話即係合作咗40-50年啦，咁咪冇咗先啊！佢就將問題，佢連一張紙話無良業主啊嘛，我哋冇咁嘅事，啲業主記好咁多年，即係同上一代大家交情。劉老闆話：文具店同埋正和龍每邊需要俾30,000元租金。但是卖文具实在难以维持，
虽然业主减咗租，但系佢都决定系时候退休啦。会唔会约埋同一日拉闸啊？依家，依家我哋租约到晒都好嘛，咪大家坐埋倾下偈，响帮我隔篱同隔篱就熟太熟，而家咪你讲晒咁滞噶啦，要心照。我差不多70啦。我算唔算我都係睇幾度喺度，真係喺度㗎，都係睇住最面都未起嗰陣時，呢個最緊係最旺㗎啦。以前呢度最先開發㗎嘛，成日都掛住㗎。成日都好掛住，即係就算變成點，你都好中意呢度嘅。中意嗰時我哋周圍走㗎嘛，可以。想同佢講啲咩㗎？好好做，做好啲啦。佢比分好嚴謹㗎。有冇諗過兩姊妹鄧勇逸翻嚟幫手？冇。我都想初初叫佢唔好做添，因為太辛苦啦，根本手痛腳痛腰痛，啊咁無謂叫佢步後塵啊嘛。自己有冇話心目中最理想光復咗嘅純粹係一個點樣嘅社區，係一個點樣嘅北區？其實咧，當然係好似以前咁樣啦，所有鋪頭都開翻曬，同埋有翻啲特色嘅鋪頭啦。如果有呢一日，我正和龍即刻開翻鋪喎。正和龍我哋都會留翻，等緊重光復嘅一日啦。石湖墟入面嘅街道大部分都以新字行頭，點解唯獨秦府街係例外？清末年间，清廷为了防止沿海的百姓接济走佬去台湾的明朝卫臣郑成功，所以就颁布了迁海令，逼迁新界村民。两广总督周有德和广东巡抚王乃任见到村民咁惨，多年来就成功帮他们争取复界，被村民迁回去原地。为了报答周王义工之恩，复界之后，当时侯、廖、邓、文、彭等等的北区士族就起了报德寺供奉，但是报德寺在石湖墟大火中被烧毁，重建的时候他们在原址设立秦府街作为纪念，所以大火之后政府重建石湖墟，街道都以新字开头，意指除旧立新，唯独就只有秦府街是例外。报真相，讲人话，9:30苹果新闻报道强势登场。